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. Selamat pagi sahabatku dimanapun berada. Bagaimana kalian hari ini keadaannya? Semoga kalian baik-baik saja dan sehat-sehat saja. Ya sahabatku, ini saya sekarang lagi membawa nenek saya pergi ke restoran. Biasa Jumat. Thấy咩啊？佢有9月啊，9月啊，9月啊。我睇隻安啊，睇隻安下個月啊，下個月唔係下個月啊，我覺得好似你睇清楚啊！睇清楚啲啊！過咗期啊，冇得睇嘅。搞埋啦，我都有睇，我都有死字嘅嗰度婆婆。係唔會唔記得，一定記得。日同23啊，下個月我得23。23啊？我翻去睇下細佬係咪23先？係差唔多喎，好似。喺邊度你睇啊？明愛咯，明愛咯。一樣啊？喺嗰個地方啊？係咪寶寶？係咯，明愛咯，一個去嗰度睇眼咯。我哋係根本就喺嗰度睇眼㗎嘛。哦，全部都喺嗰度啊？我都嗰度睇嘅。哦。不過佢做佢私家做啫嘛。啊。有啲，慢慢唔使急。Ini lagi sampai pasar.有鐘嘅喎，有鐘，有榴蓮，你喺嗰度行啊？阿源都未翻嘅，呢啲做咩阿燕啊？又有老婆啊嘛？哎呀，佢都有老婆做啊！嗰陣時翻去上邊睇老婆啊嘛。我老婆就未大陸人，仔都咁大個咯。老婆未大陸人嚇，我老婆大陸人。係啊，梗係好過啊！翻去我哋差唔多我哋鄉下嗰度咁上下咯。原先未到啊？咁要睇啊！早晨，爸爸食咗嘢啊？爸爸食咗嘢啦。嗰食粥啊？食粥未？爸爸早晨，食粥啊？食多啲啊！食多啲啊！食多啲啊！慢慢食啊！係啊，慢慢食。喺嗰度啊！你哋多數都係檢查，係啊，買係咁樣啊！做咩喺度啊？做咩喺度啊？喺呢度，係啊，我睇啦。就喺度啊！點解走咗嚟呢度啊？因為嗰度冇位啊，人哋清潔阿姐嘅，人哋開工食飯，你下咗人間坐穩啊，小心啲坐落啊。坐啲，一度。我成日喺出邊。你冇腳啊？呢度凍喎。冇。啊。
係啊，俾唔知喺邊個坐咗個位好大幅領㗎。嘅呢度種大嘢，大樹啊呢啲得㗎，做咩啊大？葉種唔到㗎，就諗住攞打嚟種啊。死咗啊，唔乾係啊嘛。大樹啊，喺大樹唔得㗎。尤其是嗰呢啲要天然個山先得㗎嗰啲。炒蛋，就做啊嘛，就做一啲鑊咁樣啊嘛。因為嗰條褲你洗啊，試咗應該啱㗎，嗰條褲啱啱好，洗咗啦，啱啱好。其實你買佢嗰啲褲20蚊嗰啲咧，上去針木頭剪佢啊，好好着㗎，又好涼爽。真係好着㗎。咩褲啊？我已經着到上呢度包20蚊條包到上呢度真係你去做啊！我琴日走出去同阿老人家買咗條啊啡色嘅，佢中意啡色啊。我都唔知買啊，係啊，你最係啊，佢中意啊！我話有冇紅色啊？咁佢話冇紅色，我想我啡色。我話好啦，我就經過買冇得賣喎，得門口嗰條20蚊條就好靚紅㗎，雞啊，個紅雞花㗎。周邊站落車嗰度係啊，啱啱落車行去嗰間嗰間嘢之前佢着嗰啲褲喺邊度啊？不過你又唔知喺邊度？阿蘇菲唔啱啱着嘅。佢打住北河街落車，應該啊，應該蘇菲應該啱嘅，真係20蚊。北河街落車就行兩間鋪頭就係啦，啱着又好啱佢啱着嗱，你身體唔知唔睇咪好靚啦，褲啊，好靚嘅，嗰條褲個褲型嘅啦，好靚嘅。 20蚊啊，廿皮啊，廿皮啊，好舒服啊呢啲。廿皮有呢度啊，我諗佢啱嘅，應該第日出條友咧買兩條翻嚟俾佢。應該買俾佢，應該買兩條俾佢。好涼爽你咯。中意咩色啊？應該都冇乜色啦。唔係啊，我買咗一條色，跟住買條啡色，買條咧就係啡色都得誒，黑色嘅，啡色黑色靚啊！黑色嚟啊，黑色呢度有兩個袋，好靚嘅。黑色都好啊。我想買兩條翻嚟剪佢將木頭改變。啊！我諗下啫，大佬。我煮啊，同埋幾好嘢啊！冇啊！我去完街喺翻邊度翻嚟啊？改咗敦道，去完同我老公行咗敦大道。魚啊！啲大魚咧，佢哋出去。啱我橫掂都係啦，不如搭個站去深水埗上去買啦，冇啡色都冇喺門口嗰條，全部凍晒喺度20蚊，我抵啦我。抵啦！你去車車佢又真係話好舒呢隻服喎。皮膚咧唔得啊！我加啲水一齊。真係過埋下個，你下個禮拜有去買啦。係啊，過嚟，我種。我知佢前面有兩個果嘅。喺度啊！好重啊！好過你買嗰啲翻嚟改嘛，你改咗又就要摘，嗰人一定幫你收窄佢啦，就咩佢因為有長根喺度，佢唔抵啊！我覺得係真係抵啊！我買嗰條褲唔改得㗎，屌，梗係唔改啦，梗係唔改啊！佢雙面車啊佢，車雙雙面車改條。嗰個黑色嗰條靚，好靚。我又拎咗落去，等翻低真係冇買，係買翻嚟。我讓你個麻抵着我都話。因為佢係橡筋頭，所以你一定啱。橡筋頭實攤㗎，係啊，我啱包到上心口啊都。阿老人家嗰啲咧，你喺屋企成日坐咧就會涼啲，係啦，講即啲啊。係就涼啲。佢都成日抵肥地嘅佢，佢抵肥地嘅，肥啊，肥地啊，低髀。佢抵肥地啊，佢都啱着㗎，完全帶皮帶啊！肥底啊，我要帶皮帶唔使啊啊！以前買唔使嘅，唔使嘅，肯定你唔使嘅。唔係買咗一條咪橡筋褲頭㗎啦。但係佢叻嘅，人哋嘅型係細啲㗎，佢冇甩出嚟㗎。我知道。佢如果花嗰隻咧，佢會着咗落去咧，佢會覺得凍啲，係會凍嘅，跟住凍啲。因為佢去到嚟4個骨嚟到呢度，條都係花。俾咗個長老啦，佢都。佢話中意啊嘛，中意就俾我。長老佢話唔得啊，你俾我唔係啊，咁我俾翻40蚊嘢買咗。買咗兩條咪40咯，係啊。我費事同佢講，嗰日入去不知幾正常。 Oke, sahabatku, terima kasih atas dukungannya. Jangan lupa di like, di komen, dan di share. Terima kasih. Waalaikumsalam warahmatullahi 我 wabarakatuh. 琴日我嗰晚早就過去睇下佢咯。咁啊到9點。